咗我哋間房嗰班人啊！使唔使過嚟電話聽？我想問，我哋 book 個7點鐘嘅，其實唔可以唔好勁啦。我哋今日嚟呢度咧就要買 fans meet 嘅禮物，我想 customize 一份少少嘅禮物去回饋翻佢哋4年嚟啦，甚至有啲更加長睇住我嘅 fans 嘅一啲 as 回饋嘅一啲禮物啦。我覺得最難嘅地方係因為我哋都唔係特別了解對方嘅性格啦，就算係熟啲嗰啲啊，你都唔係同佢一齊生活啊嘛，其實你都唔會知道佢真係中意啲咩。4年間、5年間、6年間唔同嘅見面去 predict， 咦有咩係啱佢咧？咁咧我係有一個 list 啦，所有 fans meet dinner 會參加嘅朋友仔們啦，就逐個去分析，逐個去睇，我有啲咩係覺得啱佢哋咧。而今日就係我記晒入腦海裏邊啊！戒指我就應該唔會買㗎啦，好老實，因為我唔係太知道大家手嘅 size， 但我會比較想買係手鏈啊、頸鏈啊。之後結果買晒俾自己，我覺得我會做得出。到時如果大家嗰份禮物冇咗嘅話，咁唔好介意，我好對大家唔住，因為我去到呢啲位就忍唔住買俾自己先，唔係買俾自己先，錯。哦，OK， 藍色，唔知點解我覺得佢好需要呢個。呢兩隻味，我覺得襯其中兩個人。我出發去我嘅4週年 fans meeting， 一齊食飯，請大家食飯，回饋大家。Let's go！ 內心係，我想講，尋晚咧預備禮物嘅時候咧，咁就再 run 多次個 list， 睇有冇漏到咁樣啦。之後嗰刻咧都冇咁緊張嘅，但係咧我今朝啦就無端起身就覺得，我應該要準備一小篇嘢去講下喎，即係一啲心路歷程啊、心底話咁樣啦。嗰下就開始緊張起來了，唔知啊，有少少緊張啊，有少少奇怪啊！我今日我竟然會緊張啊食飯，所以我係覺得係幾神奇嘅，亦都好期待見到啦。希望佢哋會玩得開心，玩得盡興，同埋有一個好美好嘅回憶啦。好珍惜同我之間嘅關係啊！一尷尬起嚟我就開始 drama 啦，唔得，太肉麻啦 ，cut 咗啦！黐線呢啲 I'm a cool boy with a cool vibe， 你唔好叫我講啲肉麻嘅嘢，我真係會搞唔掂啊，大佬！唔知其實佢哋平時真係會鍾意啲咩咧？陣間問下咯，真係。逐個問咯。係啊，即係送禮物嘅時候話，我估你會鍾意嘅，但係你會唔會透露到俾我聽？你平時鍾意啲咩㗎？係，即係佢話其實咧，我唔戴頸鏈㗎，好換㗎。我哋話5點鐘開始，但係點解我仲喺度咧？因為我本身係預5點3入去嘅，但係依家淨係好似嚟咗一個人。兩個。兩個啊？其他嗰10幾個係咪唔要我啊？定係我哋行嚟㗎？係咪冇人再嚟支持我啊？咁我上唔上去好啊？依家啊，我意思係咁尷尬。Hello，今日一齊食飯，我坐邊好啊？你睇下，我都原來算準時啊！你哋幾好嘛？咁尷尬嘅好似。好開心地喺我出道4週年嘅時候就見到大家啦。咁啱啱咧，我係好慌張嘅，因為咧我嚟嘅時候咧，係啦，我就以為你哋唔要我啦。係啊，我就以為你哋唔要。邊個講6點㗎？我就咩係讀者嘅？係啊。我寫2點，但係咧哦，咁唔怪大家，係我唔好。哦，哇
心都嚟一嚟啊！個大佬係啦，真係好開心啦，可以同大家係啊。其實咧，我尋晚咧就瞓唔着，咁之後咧就寫咗篇嘢。咁嗰篇嘢咧就都頗長嘅，原來打下，係咁就大家就唔好介意聽我好似校長式咁樣講3分幾鐘嘢啦。有30總共啊，總共去計。嗱，我讀一次啊，羊毛樹一日面對細雨狂流落石，每日自己咬一本下巴。我再。哦，上咗嚟間房嗰班人係咪邊個叫 BB 啊？想問，我哋 book 個7點鐘嘅，其實唔可以唔好勁啦。你哋有冇 book 台啊？呢件嘢我哋去 show off 下。好。呢件嘢我哋真係不得了啊！啱㗎。哇！係啦，就係獻俾你啦。耶！係個 D 數唔關事嘅，係包裝嚟嘅。包裝嚟嘅啫。耶！邊影張相先？我都想一齊啊，一齊圍埋啲之後我自拍張。揞到。唔係因為呢個 desk cam 嚟嘅，呢個 desk cam 嚟，佢會有閃光燈㗎啦。好。我揾到，1、2。